大家好，我係潺菜，我係嗰個遭逢不幸遇上好慘情嘅狀況嘅一個人。響我上次上片嘅時候就發現俾 AI fix 咗我，但係今日唔係講嗰單案啦，我嬲啊唔講啦。咁但係咧，容許我講今日依單案，今日係要講前總統尹錫悅同佢有關嘅案件。韓國前總統尹錫悅啦，咁講佢之前咧，容許我賣少少廣告啊。由於今次咧呢個咁痛苦嘅領悟咧，令我覺得我真係要快啲出我另一個節目。我另一個節目咧我暫定個名叫私人時間，可能條屍同我講嘢啦，可能係我係條屍啦，就係人物專訪啦。同埋有一啲題目我可能好有興趣嘅，例如可能有啲案件我睇咗係好有興趣，但係唔係個案件本身個內容有幾複雜定係咩？係有時佢有一啲內容咧，我覺得其實好值得大家諗一諗嘅。咁吹水型節目嚟嘅，咁所以唔會太長嘅啫。希望嗰一類型嘅節目咧，因為即大多數又唔使點睇稿嘅，咁可能眼神接觸嗰方面會做翻好啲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就可能簡單啲嘅 set up 都可以出得到咯。咁係啊，你睇下今日都簡單 set up 㗎，係啊，等陣可能有啲貓喺度跑過，或者佢狂叫啊喺我隔離。咁點都好，希望有機會嘅話，你哋會聽下啦，俾啲意見我啦。咁但係如果覺得好難聽嗰啲唔好聽，咁唔好嘥時間。anyway， 我哋今日開始講嘅咧就係韓國前總統尹錫悅嘅案啦。咁其實喺依幅圖啦，你見到左邊手個係尹錫悅啦，咁隔離嗰個好似好有氣質、着得好 elegant 嗰位女士咧，其實佢太太咧叫金建希啦。咁今日其實你會見到嗰啲千絲萬縷嘅關係，即係都係嗰句啦，韓國真係水很深嘅，真係好鬼黐線。咁好啦，咁今日依單案咧，其實係多謝網友聽眾1864370佢個名叫，咁佢提議我去睇嘅，咁睇完之後我都覺得係水很深同埋幾值得睇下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就揀咗呢個題目嚟講啦。金建希啦，其實佢最出名嘅咧有兩樣嘢嘅，整容同埋假學歷。咁佢第一夫人啦，當時係咪？咁其實佢本身個背景咧，係算唔上係啲乜嘢名門望族。你充其量只可以話佢係嗰啲暴發戶咯。佢出身其實草根㗎，佢阿爸咧本身係一個公務員啦，即係小職員嗰批。但係就喺佢大約15歲嘅期間咧，就過咗身。咁佢阿媽都勁嘅，佢阿媽咧就帶住佢阿哥啦，攞住佢阿爸嘅恩恤金啦，跟住就由首爾去咗陽平嗰度發展。咁佢阿媽咧第一個比較具體啲嘅投資咧，就係開咗嗰啲汽車旅館啦，或者你會叫佢 Love Hotel 啦。咁佢媽咪咧其實嘅手腕咧啲 soft skill 係好鬼高強，所以佢其實當然唔係開間 Love Hotel 出嚟單純俾人入嚟休息下咁樣收錢啦。佢係同當地咧好多權貴啊成咧打交道，因為 Love Hotel 啊好多時候梗係牽涉一啲特別服務啊成咁之類咧。總之佢就愛嚟博 network， 最主要咧都係多啲情報啦。咁另一方面就係買地炒地咯。佢屋企同地產係好有關係嘅，咁所以咧其實佢據報翻出嚟咧，佢屋企第一桶金咧就係咁樣揾翻嚟㗎啦。咁去到2006年左右啦，咁佢哥咧就成立咗一間叫 ESIND 嘅公司。咁呢一間咧就真係做房地產，個牌頭係做房地產啦。咁咧簡單啲咁講，即係食大茶飯啦。咁雖然個公司牌頭用佢個名啫，但係其實佢個哥當時得36歲嘅啫。咁好明顯佢阿媽咧，我自己覺得啦，就係佢賣人頭幫佢阿媽愛嚟孭間公司。原因係咩咧？因為其實佢阿媽咧當其時已經係好多單官司喺身㗎啦。咁所以咧，咁但係唔會唔揾錢㗎嘛，揾錢嘅人係咪？咁所以咧我會話啦，你覺得佢阿哥究竟係一個好辛勤嘅富二代啊，定係賣人頭幫佢阿媽孭住間公司啊？你自己諗啦。咁喺2012年嘅3月11號，3月啦，因為個報道有少少差，有少少差異。佢哋屋企咧本身係靠住做房地產㗎嘛。
咁真係揾好多嘅。咁但係咧，金建希同尹錫悅當其時，金建希咧就係40歲，尹錫悅就52歲。講緊當其時，後來根據新報講翻出嚟咧，金建希當其時咧，即係大概嘅資產有50至70億啦。咁尹錫悅咧就呢啲立雜加埋得幾億嘅啫，爭成幾十倍嘅。咁咧，所以當其時成日都因為後來阿金建希自己都有出翻嚟講話啊，係啦，當其時嘅尹錫悅根本就係一個冇錢嘅人。我好似我唔嫁俾呢個老男人，冇人嫁俾佢噶啦。咁但係你唔好住先嗱。資產差好遠，年紀差好遠，你睇個樣咧都見到差好遠。但係有樣嘢好妙嘅，尹錫悅當其時嘅身份，其實佢係喺首爾嘅中央地方檢察廳嘅特首部，係部長級嚟嘅，即係特別搜查部門啊，特首部。佢嗰個部門咧係專門查嗰啲大型貪污同埋金融犯罪案，而呢一類型嘅案咧就係金建希屋企咧經常涉及嘅案件啦，係咪好妙咧？老鼠同貓咁好啦，嗱，你聽落就好似一個夫貧妻貴嘅故事啦，但係你唔係以為我又走去講嗰啲我真係全部有錢佬嗰啲故事，唔係咁嘅，個人唔係咁膚淺嘅，係咪先？我再膚淺啲，好啦，咁先講翻金建希個阿媽啦，佢阿媽咧叫崔仁順啦，佢其實咧唔係單純手腕高。佢個膽亦都好大。喺2021年7月嘅時候咧，佢阿媽咧就因為冇資格開設療養院啊，但係咧佢就照開，然之後向呢個國民健保咧就申領咗22.9億嘅韓圜嘅津貼，直接啲咁講詐騙。後來就係因為呢件事啊，咁咧佢阿媽咧就俾法院咧告佢違反醫療法同埋詐欺罪，判處咗3年徒刑，坐3年監。呢個咧係佢咁多官司裏面咧當中第一件被判重刑嘅案件咯。而崔仁順咧好多威水史嘅，佢嘅威水史另一件咧就係佢係成為韓國憲政史上第一位係個女婿都仲係在任期間，即係仲係總統嘅期間，佢阿媽咧係喺法院咧俾當庭咧俾人收押，又係犯事，又係判監，即刻俾人拉。所以當其時其實韓國政壇咧勁轟動咧，即係嚇點解可以咁嘅咧？成件事即係好鬼唔 make sense 噶嘛。你 suppose 你若嗰個女婿係總統咁，照計佢哋都會避嫌下噶嘛。咁但係當其時咧，崔仁順咧佢哋就好 aggressive 啦，做好多嘢啦，跟住俾人告啦，俾人拉啦，然之後坐監，黐線。咁嗱，但係呢件事係咩一回事咧？頭先就開療養院啦，呢一單咧就係佢喺2013年嘅時候，崔仁順咧就響京畿道咧想買京畿道城南市想買一塊地，佢咧當其時其實唔夠錢，咁佢又冇嘢，即係冇幾多嘢可以攞去抵押喎。咁佢結果做咩咧？佢偽造咗一啲銀行嘅證明，然之後咧就扮話自己個戶口有349億。咁拿住呢嚿嘢就再去同銀行借錢做擔保，咁係啦，銀行啦，即係簡單啲咁講。咁你以為咁樣叫壞咧？咁啊世上有啲嘢叫壞與更壞嘅，因為佢哋買完地之後咧，佢就同翻個 partner 就去告翻嗰個賣地嘅人，總之就喺度嘈話要退翻個訂金啦。咁其實即係點咧？佢同銀行借一嚿錢翻嚟買地，然之後咧佢走去告人哋。咁人哋因為收佢訂金噶嘛，佢告完人，如果佢萬一贏嘅話，佢咪可以攞翻呢嚿錢出嚟做佢自己其他嘅用途咯。咁喺呢個審訊嘅過程當中咧，其實咧佢咧有講法係話，因為佢要去令到自己嘅説詞更加有可靠啊，佢就再做咗一啲假嘅存款證明出嚟。咁嗰個存款證明就證明有另外100億啦，我嚟撐佢自己場官司啦。咁總之就係詐騙加詐騙啦。咁所以咧喺咁嘅情形底下，呢啲單我都糾纏咗一段時間。去到2023年嘅7月咧，去到二審咧，即係一審就係初審啦，二審就係上訴啦。去到二審嘅時候咧，咁法院就認定佢偽造呢個349億，即係嗰張咁嘅證明嗰度咧係罪名成立嘅。判處佢一年徒刑。其實就係呢單嘢令到佢尹錫悅當其時係總統嚟噶嘛，佢喺現場即刻俾人逮捕，即刻收押嘅，即刻押入去坐監嗰庭咯。咁好啦，咁楊平咧，其實咧就一直都係崔仁順咧
心奸細作嘅地方嚟嘅。所以咧，其實頭先提咧，佢個仔嗰間公司咧，喺2011啊、2012嘅期間啦，佢哋咧喺嗰度咧又搞咗一個發展項目，但係咧好鬼㗎，佢將個土地用途咧就由農地改做住宅用地，咁你幻想得到啲樓咪即刻即升值晒啦。咁樣改一改，咁有咩用？咁你改完塊地可以起樓，咁啊啲地價梗係大幅飆升，唔使講啦。咁有啲講法係話咧，佢塊地咁樣搞咧，升咗成幾十倍嘅個價值。咁但係你咁樣改一改咧，其實咧正常你係要俾翻一嚿錢市政府，即係你更改土地用途，就算合法都要俾錢，一稅嚟噶嘛。咁咧牽涉嘅銀碼，佢嗰個叫開發費，嗰個銀碼咧係17.48億韓元嘅。咁但係咧喺呢件事當中咧，佢公司咧就不停，即係我講緊 ESIND 啊，佢阿哥間公司就不停有異議啊，又重交啲文件啊，就係那樣同土地政府，即係同嗰個郡政府咧，即係好多來往啦，好多 dispute， 好多嘢拗啦。但係最終咧，郡政府係1毫子都冇收㗎。咁點解可以改完個土地用途，然之後唔收錢？咁我唯一可以解釋到就係神秘力量咯，冇其他㗎啦。咁但係依單嘢咧，喺去到2021年11月左右，咁咧就有市民團體舉報，咁警方咧先正式開始展開調查喎。咁嗰陣時咧，尹錫悅咧就準備緊參選總統嘅。金建希咧當時即係因為其實尹錫悅出嚟選嘅時候都聲勢都幾好嘅，所以有機會選人。金建希亦都有機會做第一夫人嘅。咁所以咧，只要同佢屋企或者同佢有關嘅案件咧，都真係會有好多輿論啦。咁所以其實依單案我大佬黐線咩？改完土地用途，然之後可以唔使俾開發費咁得意嘅咩？咁去到2023年啦，金建希個阿哥咧喺5月左右就俾人移送咗去檢方起訴。咁移送去檢方起訴即係咩咧？其實就即係經過警方嘅調查，覺得有足夠嘅證據，佢哋成立覺得係可以告依個人啦。咁佢哋咪會移送去俾檢方咯。咁就檢方就揀啱個罪名嚟告依個人咯。咁個程序就係咁。咁佢個哥就係經歷緊依一個程序。咁但係咧好詭異，真係好詭異，佢哋屋企啲嘢。佢喺同年嘅10月啊，響陽平咧依一單開發案入面咧，有一個郡政府裏面一個負責相關事務嘅政府員工，叫做姓鄭嘅鄭某啦。佢咧就俾人發現咗喺一個公園裏面搞掂咗自己。咁據稱咧喺依個鄭某嘅遺書裏面咧，佢就話。梗係同屋企人道歉啦，話自己壓力好大啦，頂唔順啦。但係咧另一方面，佢就寫咗一句可圈可點嘅説話，就係話我只係按照指令去做啫，點解最後要我一個人承擔啊？神秘力量。好啦，傳聞咧亦都仲指翻出嚟，就係話呢一個鄭某咧喺出事之前咧，曾經俾上級要求佢改口供同埋銷毀文件。咁正因為呢個緣故啦，鄭某死咗之後咧，呢單案咧就再次俾人推咗上輿論嘅頂尖啦，好多人留意啦。咁但係亦都因為咁啦，因為鄭某嘅離世咧，成單案嘅進展咧又拖到慢晒啦，佢個哥到而家都未俾人告。咁其實咧，由尹錫悅佢獲選總統，或者講緊佢選舉嘅期間咧，其實勁多 juicy 嘢，勁多迷信嘢，真係好蠱惑㗎。例如咩咧？有相為證啊！呢個睇下補唔補得翻俾你睇。講緊咧，尹錫悅選嘅時候咧，佢喺手心咧係寫咗一個王字去參選嘅，皇帝嘅王啊。咁甚至乎啦，佢係揾咗一啲疑似係巫師之類嗰啲人馬咧去做佢軍師咯，去選咯。咁
或者尹錫悅真係當咗自己係個國王啦，我都唔知有咩可以解釋啦。所以佢即係咩都覺得可以隨心所欲啩，唔使問點解噶啦。我想做咪做王嚟噶嘛，係咪先？最近叫好多王，因為咧其實2023年5月嘅時候咧，仲有一單案嘅，又係地產啊。陽平嘅高速公路咧有一條咧 study 咗講緊足足15年嘅公路喎。本身咧，佢哋個終點站咧係講緊喺陽西面啊，嗰個地方叫做但係陽平喎，佢外母心奸細咗嘅地方喎，尹錫悅喎，王喎，咁咧唔知咩神秘力量啊，嗰個終點站咧改咗喺一個地方叫江上面。咁江上面即係咩咧？江上面咧就係佢哋金建希家族有好多大量土地嘅地方。咁你嗰終點站起喺嗰度嘅話，咁即係點啊？咁唔使講，梗係啲地個地價咪又係會升咯。咁有啲嘢真係你知我知，單眼佬都知啦。喂，你唔係以為呢啲叫做巧合啊？佢未俾人拉嗰陣時，佢係總統嚟嘅，好黐線啊！所以你見到咁。但係去到嗰段時間啦，金建希咧，即係喂佢阿哥同佢阿媽都有建樹，冇可能冇建樹啫，係咪先？咁咧金係佢隻貓叫啊！咁金建希咧，佢單賄賂案咧就終於爆啦。咁佢呢一單爆唔停嘅案咧，到底係因為真係佢操作太低手啊，定係食相太難睇，所以俾人督咗出嚟咧？即係真係唔識講，因為佢嗰單嘢又係詭異嘅七彩㗎。嗱，佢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佢唔係冇成績㗎嘛，即係佢都會做啲嘢㗎，貪污家族喎。2022年、2023年嘅期間咧，先後爆出咗佢收名牌手袋啊、首飾啊咁樣嘅賄賂案啦。但係唔好住先，你哋唔好以為咧佢只係拎咗個平嘅 Dior 就係好平嘅啫，300萬 won 咩幾萬蚊。佢 Dior 唔值錢，咁其實佢實際仲有攞啲咩咧？佢係拎咗2個 Chanel， 仲有一個你知我呢啲窮人唔識啦，有一個鑽石嘅首飾嘅牌子叫 Graf 啊，咁咧總值8000萬韓圜，大概45萬港紙啦。咁佢當其時咧，即係同行賄佢嘅對象係邊個咧？就係統一教，韓國好多邪教噶嘛，你揾下統一教係咩人啦？咁佢當其時就係因為統一教俾呢啲嘢佢應承咗統一教會去幫手同打點下啲政府部門，咁就係咁咯，就係咁樣收錢咯，咁俾人影晒出嚟咯。但係我自己覺得啦，45萬有啲平咯，第一夫人。咁但係咧，你唔好以為佢淨係即係食埋晒啲魚毛蝦仔喎，佢有食大茶飯嘅喎。佢嘅大茶飯係玩股票。咁嗰單案咧就叫係啲造市案啊。咁嗰單咧係喺2009年至到2012年嘅期間啦。佢咧就同一間叫做 Black Pearl 嘅投資公司，佢掟咗20億入去呢間公司，連帶咧就俾咗一啲人頭嘅 account。跟住咧佢哋就利用一間冇咩成交嘅公司德意志公司，用左手交右手嘅方法咧去做到好似好多成交咁樣，去引啲散戶入市，幫佢哋接火棒咯。咁呢單案裏面咧，佢梗係話我只係拎個名同埋錢出嚟俾投資公司做嘢嘅啫喎，我唔知投資公司做咩嘅喎，哇！即係你咁樣講就以為可以甩到身係咪？咁但係咧去到二審嘅時候啦，咁嗰個法官咧好明顯真係唔 buy 佢，咁冇乜都唔知咁樣啦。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首先嗰啲人頭 account 全部都係你嘅，你同我講你唔知。咁同埋佢個玩法係咩咧？佢喺 A account 出貨7秒之內，佢用一個 B account 去接翻同一樣數量嘅貨。嗱，一次你又話巧合啫，咁樣左手交右手，左手交右手，做到好似好多成交咁。依樣嘢發生咗3000次，咁所以即係咯，咁佢。
即係成單嘢你玩到咁嘅程度，你話俾人聽你唔知喎，啲 account 係你嘅。咁同埋加上咧，法官仲有講㗎，就係、金建希咧，佢其實同呢間 Black Pearl 咧簽咗份嘢咧，係話佢將佢自己所賺嘅40% 咧，係會俾翻呢間 Black Pearl 嘅。咁你諗下啦，正常一間投資公司去收你40%啊，你都唔會俾啦，係嘛？咁若果佢唔係有特別服務嘅話，你會唔會將自己賺到嘅錢分咁多俾佢啊？你點講都講唔通，你真係當人揩嘅咩？即係揾鬼信咩？咁所以其實咧喺二審嘅時候咧，嗰個主審法官咧叫做新中五咁之類嘅名啦。依個法官咧係加重咗刑罰，判咗佢4年坐監。然之後咧，依個咬得佢咁勁嘅法官咧，判完刑8日左右啦。依個法官咧又係自己搞掂咗自己，喺天棚跳落嚟。登出人生，咁好啦。喺成件事裏面咁多地產案，咁多貪污嘢，我想問你有冇聞到一啲好特別嘅氣息咧？因為其實咁講喎，即係你話俾人聽，韓國社會啲權貴佢哋唔揾着數咧，即係其實點講都唔通嘅。佢哋不嬲都係做埋晒咁嘅嘢，但係在任嘅時候做埋啲嘢咁着跡咧，仲要其實你聽到佢哋犯嗰啲案咧，好容易捉㗎，即係唔係話做得好謹慎啊，成好鬼粗嘅做啲嘢。仲有一樣嘢，其實你睇下佢哋嘅婚姻，你覺得佢哋嘅婚姻究竟係一個互相利用、互相去獲利嘅婚姻啦，定係我哋因為愛？我自己就相信世上有愛㗎，不過可能唔喺佢哋嗰度咯。咁所以好古怪，即係你一睇落去嚇，即係當其時嘅郡嘅做地產嘅職員。又係咁樣自己搞掂自己，喂呢個法官先係最奇異嘅地方。其實呢個就係聽眾1864370叫我要睇嘅原因咯。即係喂，你有乜可能會係咁㗎？佢呢頭判完人，然之後嗰頭就登出。佢其實嗰晚咧，嗱睇新聞咁講啊，其實嗰一晚咧係首先佢個女，我講法官啊，法官個女咧報警咧話佢老豆失蹤。然之後咧就後來就係發現佢老豆咧喺嗰個冇 CCTV 嘅天棚上面跳咗落嚟。咁你要睇無間道㗎。咁所以你話係咩原因？我會唔會咬完金建希咁短時間就搞掂自己？即係講唔通咯呢樣嘢。咁所以其實真係你睇翻成個蹤跡，即係犯罪家族咁樣。咁好老實，其實本身咧，我對呢啲即係好多政治因素嘅案咧，我唔係好感興趣。但係因為有時你好難揾佢嗰啲好實質嘅資料咯。難度高啊！但係經過即係聽眾嘅提議咧，畫一畫咧。即係你就發現成單案咧，唔係何處惹塵埃咯，係何處冇塵埃咯，即係黐線。尹錫悅咧，其實佢頭先咪講嘅，其實後來有報道講翻出嚟嘅。尹錫悅咧，佢當其時咧去選舉咧，佢直情係要請到一個叫天空師傅，一個叫乾真大師嘅人，你諗得到呢啲名即係咩？去做佢軍師，幫佢去選總統嘅，手心有個王字喎，大佬。然之後咧，後來佢冇搬入青瓦台噶嘛，其實就係因為有啲大師同佢講話青瓦台咧係斷頭台啊嘛，所以就要搬去龍山嘅國防部度住啊嘛。中間即係當然使好多公帑啊，呢樣嗰樣我都唔好講啦，實係使錢㗎啦。但係即係你會見到，我唔係覺得宗教有問題，我唔係覺得迷信有問題，我係覺得一個咁嘅人有問題。即係好老實，即係就算譬如我公司寫字樓咁樣，即係啲坐房嘅佢哋都會去睇風水㗎。即係我唔覺得嗰啲嘢有問題，但係佢去到咁嘅程度，然之後但係背後嘅嘢係咁 dirty 嘅話咧，
我就覺得成件事就真係好黐線咯，一個咁樣嘅人做總統。所以講翻佢即係啦，迷信到咁嘅程度啦，古怪到咁嘅程度啦啲嘢。咁所以咧，其實調翻轉啦，當我講緊尹錫悅咧，同金建希嘅家族大口大手咁樣食啊，當咗個國家係佢自己嘅。佢根本就唔係當自己係總統啦，佢根本就當咗自己坐喺光化門裏面係王嚟㗎啦，成個國家任佢話事，佢中意點就點。所以到後來咧，關於譬如話尹錫悅點解會玩到戒嚴令咁大單咧？即係因為啲人有時都會講個動機係咩？有一啲講法咧，就係頭先我講過一大堆案裏面咧，基本上好多資料咧，其實已經落咗啲國會議員嘅手中啊。咁作為家奴嘅尹錫悅咧，佢點可以俾主人出事㗎？所以咧，佢先會想用戒嚴令咧去解散個國會咯。咁但係咁講啦，如果呢個真係佢真正嘅原因咧，尹錫悅啱啱佢單案都判咗㗎啦，好似喺3月4月，佢一審判咗終身監禁咯。所以其實幾合情合理嘅啫。若果佢當其時佢係諗住要保護主上，然之後走去搞戒嚴令，唉。呢個年頭走去解教，呢個年頭走去搞戒嚴令，佢以為自己姓朴啊，定係佢以為自己姓蔣啊？佢連姓張都唔係啊，大佬，完全冇一樣嘢諗得到你可以去用戒嚴令咯。所以好老實咁講啊，即係講真啦，南韓總統咧，即係講緊好似個個咧。一離任嘅時候就出事，暫時好似未出事嘅文在寅啦，但係 on and off 其實文在寅都有啲新聞嘅，但係都仲叫做冇事啦。咁佢哋大部分嘅總統咧，真係唔係坐監就自我了結咯。咁當然有啲係本事到連任期都做唔完就完咗咯，係咪？尹錫悅都唔係第一個。咁好明顯呢啲嘢就唔係單單係個風水唔好啦，根本就係個制度壞咗啦，即係。有少少感覺好似唔 dirty 嘅嘢唔做，即係唔用 dirty 嘅方法嚟做嘢咧，係根本唔會選得到咯。呢個好似嗱，呢個好有趣嘅。有啲人就覺得佢哋選到就做壞事，但係其實你調翻轉頭諗，其實會唔會根本佢哋唔勾結嗰啲財閥，佢唔靠有人力物力喺背後，佢根本唔會選得到咯。所以佢選咗之後，佢咪要去還人情債咯，就係咁簡單。我自己睇法係咁嘅，所以我唔係覺得佢哋啲人上咗去嘅時候壞，係根本佢上去嘅途徑就係有問題，所以佢哋先會形成咗個個選親嘅，個個都有問題。咁我自己覺得啦，佢哋個社會咧真係好病嘅，即係你見到去到底下階層咧。都好病嘅，有時都好病態嘅嘢，所以真係唔知到底韓國要幾耐嘅時間，佢哋個國家先會好返咯。即係因為好黐線咯。權貴我哋之前講過啦，藝人可以即係撞死人，跟住收埋條屍啦。你睇總統佢成個親家都係咁嘅，但係其實可能唔勾結呢個親家，根本尹錫悅選唔到咯。呢個就係我嘅估計啦。咁所以其實嗱，你見到啦，嗱，崔仁順判咗啦，咁咪坐啦。咁然之後佢阿哥啦，佢阿哥就5月嘅時候已經送咗檢方，我覺得而家都應該都近嘅啦。咁金建希啦，金建希就啱啱判咗啦，但係金建希一判完就到啊法官就落勾啦。咁尹錫悅又判咗啦，即係唔好講佢後面會唔會咩特赦，你知佢哋好鬼流㗎啦，即係朴槿惠咁樣咧，講到十惡不赦咁樣，咪又係保外就醫，成日都搞埋晒特赦，真係嘥鬼氣。但係就係頭先講成個制壞晒嘅，咁所以係咯，因為依單案咧，你by the way 補充一樣嘢，李在明啱啱即係而家現任總統啊。啱啱呢1-2個月又係開始爆關於一啲土地案嘅問題，所以翻返去我頭先講嗰樣嘢，
其實你覺得係啲人上咗去變壞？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啲人根本就有問題，即係佢冇嗰啲 support，冇嗰啲 network，佢根本選唔到。跟住佢選到啦，佢咪要去俾翻啲嘢，呢啲當日推佢上去嘅人咯。咁係咯，故事就講到呢一度啦。我唔知道你哋中唔中意今日講緊嘅呢一單案啦。我就覺得即係咯，個法官嗰一點真係冇嘢好講。多謝你哋多謝聽眾今次嘅提議，揾到啲好嘢俾我睇一睇。咁若果你哋有一啲案件，你哋都係有興趣嘅，不妨留言話下俾我聽。咁再唔係啊，Facebook 啦、IG 我好少去。喺我 Facebook 嗰度，你哋都可以同我交流下，或者 send DM 話俾我聽，你哋想聽啲咩案咁樣，等我可以擴闊下眼界，唔好淨係靠 AI。咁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多謝你哋聽到而家，係啦，有機會嘅話，我會進翻鋪頭噶啦。多謝你收聽，我係潺菜，拜拜。